令到你咧敷面膜咧越敷越老㗎。咁咧喺開始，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Leo， 今日咧會同大家講下敷面膜嘅10大錯誤，會令到你咧敷面膜咧越敷越老㗎。咁咧喺開始之前咧都想提大家。記住咧 subscribe 嘅 YouTube channel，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你係咪又要上鏡啊？你睇下邊個要食摸摸？好啦，你可以落翻去啦，你落翻去啦。好啦，咁喺之前咧其實都收集咗好多唔同觀眾嘅意見。但我唔知點解咧，我啲觀眾咧全部咧都係私信我嘅，係冇乜人喺下低留言。其實大家可以喺下低留言話俾我聽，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問下嘅。今日咧就想分享咧10大致命嘅錯誤，令到你敷面膜咧越敷皮膚越差喎。好啦，嗱咁其實咧我已經 jot 低咗咧有啲乜嘢嘅疑問咧，佢哋問過我啦。好，第一個咧有觀眾問我啦，咁佢話咧面膜咧係咪需要日日敷嘅？好啦，嗱咁其實咧日日敷咧就唔需要嘅。嗱咁其實咧好多面膜咧後邊咧都會有寫咧，你一個禮拜咧一般咧都係敷咧2次到就已經 OK 㗎啦。咁其實咧因為咧面膜咧敷得多咧就唔代表咧佢係會更加好嘅，咁咧反而咧會令到你個皮膚咧會越嚟越冇抵抗力，即係佢自己唔識得repair， 唔識得去更新，反而咧對嗰個面膜咧係更加有依賴性，咁令到皮膚咧一唔敷面膜咧係會變得更差嘅。咁所以咧我對於咧一啲人咧係朝頭早又敷，夜晚又敷，shopping 又敷，行街又敷咧，其實我都有啲疑問喺度，係啦，點解咧？其實咧反而會令到個皮膚咧係越嚟越差。當佢有一刻唔敷面膜咧，即刻個皮膚會覺得好缺水，同埋會更加乾嘅。嗱，咁你可以自己想像一下，當你咧一個禮拜咧可能食1次嘅補品，你個身體或者皮膚咧都會覺得哇好好啊，身體又特別好。但係當你早午晚都食補品會點啊？就係會流晒鼻血啦，皮膚咧又出暗瘡啊，又有好多嘅問題出現啊。咁所以咧面膜同補品一樣，都不能夠太多嘅。如果太多嘅話咧，反而會有個反效果㗎。好，第二條問題啦，就係話咁其實咧呢個面膜咧係唔係敷得越來越好嘅？係啦，咁面膜係咪敷得越來越好呢？個答案就係都係錯㗎。咁其實咧面膜咧，其實佢後邊咧，又拎翻個面膜出嚟先。嗱，面膜咧後邊咧通常都會寫10分鐘、5分鐘，或者有一啲係會寫20分鐘。每一隻面膜都有唔同，咁所以大家要留意下咧面膜後邊究竟佢個説明係寫啲咩啦？因為佢成分有唔同嘅。咁其實敷得耐咧，有啲人話唔係喎，我敷得耐咧，敷半個鐘啊、1個鐘啊，仲白啲喎。原因係咩咧？因為咧你敷咗半個鐘至1個鐘咧，其實你塊面個皮膚係缺氧，缺氧咧就會令到你個皮膚變白。突然之後咧，但係你過多半個鐘咧，佢又變翻黃，同你之前敷咧就係差唔多嘅啫。咁所以咧，反而咧就係冇任何嘅幫助嘅。咁如果咧你本身喺冬天或者比較乾燥嘅天氣咧，你敷到個面膜直情咧都乾晒啦，你認為令到皮膚吸收晒所有精華，呢個都係錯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其實咧如果你個紙嘅面膜咧敷咗上皮膚之後咧，敷到變乾嘅話咧，其實咧佢反而咧倒吸翻你皮膚裏邊嘅水分，咁所以咧你敷得耐咧係會令到你嘅皮膚更加乾㗎，係啦，咁所以咧敷得耐咧就唔代表咧係會令到你嘅皮膚咧係會更加好嘅，所以大家記住啊，敷面膜係唔需要太耐㗎，你睇翻後邊嘅説明就可以㗎啦。好，第3個問題就係話啦，佢話咧一邊敷面膜，嗱有啲咧而家咧就興咧係一邊沖涼一邊敷面膜嘅，咁呢一個係咪都係
OK 嘅咧，會更加好咧。嗱，咁你就要視乎翻咧你嗰個面膜咧，究竟係邊一個 style 啦。咁有啲面膜咧係做一啲按摩嘅，係 OK 嘅。咁但係有啲面膜咧係好似一啲泥嘅面膜咧，係需要令到個面膜變乾嘅話咧，如果你喺沖涼嗰陣時敷咧，就其實佢永遠都唔變乾，咁咧其實就係冇效果㗎。咁所以咧你要留意下，究竟你用緊嘅面膜咧係適唔適合咧喺沖涼或者浸浴嗰陣時去做啦。咁有一啲係注明係可以嘅話咧，當然冇問題啦。咁有一啲咧普通紙嘅面膜啊，有一啲泥嘅面膜咧，其實都唔太建議，反而咧會令到個效果咧係唔顯著㗎。係啦，下一個問題就係啦，有啲人就話啊，咁其實咧我將啲面膜擺啲面膜一紮嘅面膜擺落去雪櫃度，雪凍佢拎出嚟敷上面，係咪會令到個皮膚會收緊呢？答案係錯嘅，係唔會嘅，係冇任何嘅特別嘅分別嘅。咁其實咧，只係會嗰一刻會令到你嘅皮膚毛孔收細，但係之後咧嗰個溫度一暖翻嘅話咧，其實係冇任何嘅分別。反而咧要留意下，有一啲面膜咧裏邊嘅成分咧係唔適合太凍嘅天氣、太凍嘅環境去做嘅，咁反而咧室溫係會更加好。咁所以咧就千祈唔好咧信呢個坊間嘅留言，就喺度話啊，其實雪凍咗呢啲面膜啊，雪凍咗一啲面霜係咪會更好咧？其實係唔會，反而咧你由冰箱啊或者係雪櫃拎出嚟之後咧，由於溫差嘅問題咧，細菌咧滋生咧更加快㗎。咁所以咧要留意啦，其實咧護膚品咧一般喺室溫就可以，千祈唔好放入呢個浴室就可以啦，因為浴室咧個濕度太高，咁就會令到你個護膚品咧好快就會變壞㗎啦。下一題就係話啊，其實咧佢想慳啲喎，咁咧佢就話咧敷完個面膜咧，嗰個太太嚟嘅，敷完面膜咧就咧敷15分鐘啦。咁你知而家好多面膜咧都好潤噶嘛，咁又唔係好乾喎。咁咧佢就咧反轉咧俾佢老公敷，咁 O 唔 OK 咧？其實就冇話 O 唔 OK 嘅，我覺得比較核突啲啫。係啦，咁你話有冇用咧？咁其實因為咧，如果嗰個面膜咧，其實咧喺空氣之中咧太耐，譬如話已經半個鐘甚至乎1個鐘嘅話咧，其實有機會令到你嗰個面膜咧，尤其是紙面膜咧，其實就會令到佢個細菌滋生得好快啊。咁如果本身咧你老公啦，可能嗰個皮膚可能有暗瘡啊，或者擠損過咧，有機會咧會令到咧會有細菌感染嘅，咁所以係比較核突啲。咁所以我都唔係好建議咁樣去做啦，慳還慳啦，咁你就唔好咁樣對待你個老公啦。好，下一題就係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啦。喺敷面膜之前咧，係咪需要做一個磨砂咧？係啦，咁其實咧做咗磨砂係會好啲嘅。咁因為一般人咧，其實嗰個角質咧就係大概3至4日咧就會皮膚會有角質㗎啦。咁咧其實就會影響到你個護膚品嘅吸收。咁所以咧最好咧都係咧喺呢個做面膜之前咧做少少磨砂，咁就令到佢嘅吸收咧係會更加好嘅。咁所以啦，如果你真係要做面膜就唔好偷懶啦。之前沖涼嗰陣時係輕做少少磨砂就會更加好。不過磨砂咧不能夠咧每日都做嘅，係啦，因為咧其實咧女仔咧個皮膚咧係大概3至4日咧先至咧令會角質咧會係增加，咁你先做磨砂。咁其實基本上1個禮拜做1次都得嘅。不過男仔咧就可能係會密啲啦，咁因為男仔咧皮膚好容易有角質，咁就男仔就可以密啲2、3日都得，但係女仔咧其實1個禮拜都 OK 嘅。但係如果你係皮膚敏感就唔好做啦。好啦，下一題啦，好多問題嘅，係啦，咁呢個咧就係話咧佢喺夏天啊，佢都係偏油嘅皮膚，咁咧佢就咧選擇咗咧。咁中意呢一段片嘅朋友記住 like 呢段片啦，同埋 subscribe 個 YouTube channel。subscribe 嗰陣時記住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一有新片嘅話咧就會通知大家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